欢迎大家翻到嚟第二节动漫战队啊！咁啊，我哋继续同大家讲呢个十月番组嘅回顾。咁啊，头先我哋都话啦，今次翻嚟咧系同大家讲一啲异世界嘅番组啦，可以话系。咁啊，第一套要讲咧都系今季，其实都几多人讨论，同埋都即系几多人话好嘅作品啦。咁就系呢个这个勇者明明超强，却过度谨慎，咁简称就。谨慎勇者啦，慎勇咁样叫啦。咁啊，呢套我哋几个都睇晒啦。系好睇喎，我觉得呢套系好睇嘅。我觉得好睇喎呢套。其实个 case 咧有少少似头先我哋讲嗰套 Lupita 嗰套嘅。佢系会喺尾嗰阵时会扭咗条桥。扭咗多少嘢出嚟？系啦。咁但系呢套嘢，佢系原本头嗰十集都经已觉得好睇。系啊系啊。咁之后你再扭一扭，系令到成件事再升华咗嘅。系。咁前面嗰套就係一堆唔知道做乜嘢嘅嘢，無啦啦扭完橋又可以變翻啲好睇嘅嘢啦。咁所以兩個 case 有啲似，但係呢個咧就比較好少少嘅。我哋簡單講翻啦，上次嗰個介紹故仔啦，咁就係話啲唔同嘅異世界就全部其實都係有個你當有天庭咁嘅嘢啦。個天庭咧就會阿嘥，又唔係阿嘥嘅，係嗰個世界啲人好似抽好似抽蛋咁樣抽佢睇邊個女神過去幫手。咁而個女神落去幫手，咁亦都睇翻個世界咩難度嘅，就即係好打機嘅啲嘢。咁而個主角個女神咧，咁就係落咗一個難度 S 嘅一個世界度，就要去打敗嗰個嘅魔王。咁啊，佢咁由於難度 S 啊嘛，咁啊可以去抽蛋啦。咁啊抽到一個都好勁嘅勇者過嚟幫手，就過嚟異世界幫手啦。咁而呢個勇者咧有一個特點嘅，佢好謹慎，佢非常地謹慎，佢係超級咁謹慎。即系谨慎到点咧？例如佢最初集数打死亡姆，打死咗死亡姆啊，佢话唔得，只死亡姆咧可能一个细胞会系变翻一只死亡姆，再变大咗，即系思路咁款啊，好似细胞会变大包。呢个天外飞仙啊，系即系类似思路咁，佢惊，其实嗰只真系死亡姆嘅，佢嗰啲话唔得，一个细胞会变翻出嚟嘅。我炸佢，炸佢，炸佢，系咁勾炸。佢惊喺隔篱嗰套嘢嗰只史莱姆啊！哦，咁如果喺隔篱嗰套史莱姆，打都打唔死啦。咁跟住佢亦都会成日话：，喂，我惊我 level 唔够，你开翻到传送门俾我，翻去天庭嗰度，入去精神时间屋嗰度，我练练功先。系咁练功，系咁练功。咁佢就系谨慎到，即佢超级谨慎到，你觉得烦嘅，初初系会有少少。系。佢因為佢不停咧就唔肯去接任啦，就要升 level 先啦，咁就升 level 就唔去打嘢，咁跟住就俾個女神成日喺度話佢啊，你嗱一聲出去打啦，人哋出面好危險啊，係啊，咁啊，跟住其實咧呢套嘢佢有趣嘅地方咧，佢其中一個就係佢會翻去佢哋天庭嗰度練習，每一次都會有嘢好事。啊、因為每次翻嚟就話啊，你怎樣練都唔得嘅，就係做掌上壓。佢初時做掌上壓嘅。我揾阿劍之，我阿劍神過嚟同你練劍啦，好嘛咁樣。咁跟住都會有啲笑料就畫咗出嚟，即係每次同佢練功嗰個神都係有啲嘢搞笑嘅。係頭嗰時啲集數咧，即係主要嗰個節奏咧，都係偏向搞笑翻嗰類嘅。即係每次做嗰啲嘢都係有啲搞笑嘢為主噶啦。我記得三四集左右嘅。我初初係覺得個男主角有少少討厭嘅，我覺得，因為我覺得為成日謹慎到好煩，同埋有少少唔理身邊啲人感受咁嘅嘢，我覺得，咁所以初初我覺得睇到三四集嗰陣咧，我開始討厭呢個男主角嘅，但就喺三四集嗰陣咧，就開始男主角就變啦，即係原來佢其實條數我覺得都係計咗喺度嘅，佢就到三四集左右開始有其他同伴出嚟啦，之後講原來佢係個人都係有成長嘅。佢都係有變到嘅，同埋佢同啲同伴之間嘅關係都越嚟越好睇嘅。咁變咗，我係幾估唔到啲位係即係有啲驚喜俾咗我噶。加上咧，佢初頭搞笑啦，即係例如佢女神啲眼泪，即係甚至去到最尾一集都有嘅。我甚至乎之後咧唔知 NHK 配音定咩咧即係唔知有啲節目咧揾阿風崎愛生想配翻女神咧。我記得好似唔知係嗰個節目點咩？总之佢有个字句 selling point 话呢个作品每集个女神都有眼泪俾你睇咁样，佢用嚟做 selling point 啊，净系佢打嗰方面啊，甚至眼泪方面啊，虽然你见到佢其实 budget 唔算好高嘅，但系佢呢啲表情同埋佢打位系俾到紧张感，亦都俾足嚟嘅。呢样嘢系我一直以嚟睇落去咧，系觉得好嘅地方。
另一方面啦，頭先大王講咧就係話阿男主角可能覺得佢好討厭啊，最初幾集啦，好謹慎啊。但你之後睇咧，你發覺依個難度 S 嘅世界唔咁謹慎咧，係打唔贏。係啊，因為佢同平常嗰啲魔王，即係呢啲打魔王嘅番唔同咧，佢嗰啲魔王軍咧係有智力嘅。是很很勁同好很醒啊！即係佢話知道會有勇者過嚟嘅時候，佢會派個四天王過去新手村嗰度懟冧你嘅。但連女神都話：屌，點解會有四天王喺新手村出現咧？但係其實件事有 make sense 喎。同埋最初睇男主角嗰個好撚煩啦，成日懶緊，即係你會覺得懶緊神咁樣。但後屘你發覺，喂，如果唔係咁謹慎咧，真係隨時頭嗰幾關都過唔到喎，根本係。咁所以就你發覺佢謹慎嗰個設定原來係有用啦。同埋後面你發覺咧，原來謹慎極咧都唔夠用喎，好睇啊嘛。嗯，即係其實佢係寫到個男主角已經好勁噶啦，即係有 level 又爆咗啊，又有好多唔同嘅技能啦。咁但係咧，佢寫得好嘅地方就係佢就算去到咁謹慎，去到咁勁都好咧，佢打嗰啲關都係會有難度嘅。即係同埋佢唔係即係出嚟屈機咁樣一下升爆氣流斬咁乜撚都死曬咁樣，又唔係咁樣嘅。唔係有一個好睇係咧，有個敵人係甚至乎佢。无论有几高攻击力都打唔赢咯，但最尾佢谂咗桥，我觉得都真系屎桥嚟，但系桥屎桥又好好睇地去解决咗件事咯。咁呢个我唔讲咩事啦，如果有兴趣，我想大家自己睇翻。好，桥桥真系勾到无伦，但系好正。系咁我头先讲过啦，佢系扭桥啦，佢呢个佢系将前面嗰啲变咗搞笑翻啊，或者系因為男主角他平時就好像很不喜歡個女神啊，當個女神是垃圾，當她是藥草以下的一個垃圾嘛，即是說我承認你是厲害過藥草的女神。對啦，最好笑的那裡是有個藥草跟她在鬥法，你要弄左手我就弄右手，這個輸了給藥草嘛。對啦，這些搞笑位啦，但是之前你看到他的勇者呢就不是很喜欢他的同伴啦，但是原来到临尾发现了原来他不是的，他是很紧张的同伴啊，或者是他不想甚至他有同伴又受伤啊，那些扭了刚才说扭了一条桥的，当然不讲什么事，但是也都甚至乎影响到为什么你觉得啊是的，原来这个人真的要这么谨慎，而他谨慎是有理由的。是同埋就算不是最尾看回，其实他对于同伴是很关心他们的。但嗰啲嘢雖然我係知佢扭咗橋之後更加會明白一樣嘢啦，但係就算前面點解我會話突然間覺得好睇咗唔討厭個男主角呢，因為前面都已經寫到其實若干一啲細位係令你知道咧，佢應該係緊張同伴咯。嗯，所以真係越撚越好睇咯，呢套我形容係。成個感受係好好嘅，不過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咧，就係頭先你講扭橋個位，因為扭橋嗰個位咧。不是用男主角或者女神的角度去扭的，是到第三者好像旁白介紹講一句，總之第三者將件事給他知道了，但因為他的第三者出來的時候講那些對白呢我都覺得真的緊急情況下，即是因為他裡面的情況很緊急嘛，他由第三者出來這樣講，我覺得就處理得即係可以有更好，但係其實都唔差嘅，我覺得我自己接受到咯，我就希望個手法好少少，因為講嗰下咧係好明顯就將一部分嘅小説內容就好似講出嚟俾你聽嘅。係，我發覺如果你係用另外一啲手法，可能係回憶啊，或者佢用另一啲方法去記起咧，我覺得會好啲咯。但係我覺得喺唔夠時間嘅。情況之下咁處理法咧，其實真係唔核突嘅。嗯，即係我覺得已經唔差嘅處理得，即係我所以我自己接受到。同埋頭先講時間運用依樣嘢啦，跟住有啲嘢我係覺得個製作組係十分抵賺嘅。就頭先話，即係首先套嘢喺個製作上都有啲風波啦。佢有一個星期停播咗冇播嘅，然後有一個星期有一集咧，佢係做咗回顧嘅，即係叫點五集嘅個回顧就我嗰個總編集即係擺明係攞翻前面嗰啲是但剪完出嚟先咁樣，咁就好明顯真係佢哋人手同埋各方面資金嗰啲都唔夠嘅，其實真係你啲作畫都會見到嘅，啲作畫咧會崩曬古古怪怪嘅人樣咧。亦都真係十分多嘅。佢用咗美好世界嗰條橋，即係喺一啲唔重要嘅嘢，唔重要嘅位啊，或者係一啲搞笑位嗰度崩咯，咁就變咗係一啲搞笑嘅情節，咁你就冇咁覺嘅。係。咁但係而家有樣嘢好啊，咁樣我話呢個情況抵賺呢個製作組，因為你擺明唔夠錢，
咁样去做噶啦，佢翻咗，你摆明人手都唔够噶啦。但系佢系唔呃中之余，佢系都尽力去做好件事嘅，睇得出。如果佢话唔够 budget 嘅翻做咧，我会谂到好多唔好嘅例子啦，即系有好多系会专登喺度搵办法压时间啊、hea 时间啊，可能会无啦啦角色定咗格喺度讲嘢讲劲耐咁样嗰啲情况咧。咁就算佢冇出现呢啲嘅，佢系顶尽啲人样可能画得差咗。啲周圍嘢會線條簡單曬，但佢唔會出現一啲擺明呃鐘嘅場口啦。咁其次，其他啲咪好中意攞 OP ending 專家塞咗時間去嘅。佢就算一啲資源咁唔夠嘅情況之下咧，佢有若干集數隨時係呢集可能冇播 opening， 嗰集冇播 ending， 好似甚至有啲試過兩樣都冇咁滯，都好似有嘅。佢就係要慳埋嗰分幾鐘時間去俾個故仔做好啲咯。咁人哋嗰番組如果冇心做啲咧，咁我啲時間 rush 啊，咁我咪個劇本時間寫得夠啲咯。人哋嗰啲會咁樣做，但係佢不惜係犧牲咗，即係唔用個 opening 或者唔用 ending， 都要換多分幾鐘出嚟做。但係其實對佢嘅負荷負擔係重咗好多嘛，對製作組。咁但係佢不惜咁樣都做好佢咯。咁所以我覺得佢時間上佢都真係佢劇本各方面其實好有心去做嘅，個製作組係盡力去做好呢件事咯。咁奈何你真係 budget 關係，咁若干畫會崩啊，或者甩咗個星期啊，或者出咗個。总集篇那些咁无可厚非咯，但系佢哋用心去做个作品一样嘢，我系即系 respect 嗰个制作组，我系。咁啊呢套我觉得好睇嘅，推荐啦，推荐嘅直情系。咁啊，大家可以揾嚟睇。嗱，咁啊下一套咧，咁就系个猛兽宠物店啊，就系、是、个奇羊兽道啊。咁啊，可能即系好多听众如果可能听讲我哋耐，咁知我都好中意出国噶嘛。咁可能都谂住喂呢套嘢，你个推荐程度应该系十分极之高，赞到咩咁款啦？绝对唔系，因为呢套咧，我觉得系好睇嘅。但系咧，其实有趣地咧，佢前面同后面嗰个分别真系争几远嘅，我觉得。咁首先讲呢套嘢噏乜啦？咁啊，简单嚟讲，有个异世界啦，佢哋需要一个勇者去打败魔王啦，所以就召唤咗一个勇者过去，咁都系嗰啲桥啦。大家召唤过，召咗咩人过去咧？召了一个摔角手过去，而这个摔角手再跟另一个摔角手在一个摔角的 show 入面打的 Ming Event， 他跳起准备飞下去的时候被人召走了，不见了。咁跟住咧，然后就去了异世界度啊。咁嗰边计呢个男主角得意咗嘢，除了摔角手之外，他仲有一个很喜欢动物的人。系，佢系话我系打算打完呢场摔角咧，攞埋条 bell 咧，我就收档退役，然后。我就会去开宠物店噶啦，咁结果被人吸咗异世界度，咁异世界公主嚟讲，喂，你好啊，勇者，我叫你过嚟咧，就系我打臭啲魔兽噶，魔兽即系野兽啊，咁你要我打臭啲动物，咁跟住佢行埋就揽勾住公主，就整咗个 German Super， 即系个德式过半摔过去探下，咁啊大概系咁样嘅开局，咁然后走咗出去，跟住就认识咗其他嘅兽人啦，周围搞风搞雨啦，然后跟住佢有认识咗佢同伴啦，咁啊结果真系话要开间宠物店都住埋一齐。咁但系得意在就系佢因为都要揾食噶嘛，咁啊去嗰边接任啦，咁而接亲啲人咧，都系去打怪兽嘅，佢次次咧都系冇杀只怪兽，然后就系攞只怪兽翻嚟养。佢系劲到可以徒手制服嗰啲野兽，嗰啲魔兽应该系话。地狱三头犬塞伯拉斯，大家谂下以前要点打法啊？都系打到扑街噶啦，系咪？你就算冲锋有一只塞伯拉斯，都系俾咬到扑街噶，系咪？佢结果系将佢真系降狗咁捻，然后就好温柔地将扑喺地下度，就喺拗颈。拗到啲地狱三头啲俾佢驯服晒，仲有例如有啲咩哥布林村啊，要去讨伐啊，佢过去同人话：，你一场 match， 你而家边个最劲嘅？我而家同呢个老大，佢仲攞住支好似咪咁嘢，佢即系摔角手 call 人出嚟咁样咧，讲出嚟，跟住个哥布林嗰个老大行出嚟，你话要只抽啊，好就同佢打。咁当然中间用嘅招式咧，佢都用好多摔角嘅招式，仲用得好靓同好正宗添嘅。因为我睇翻佢后面有。一个摔角团体日本嘅叫 DDT 嘅做协助，咁 DDT 有个正经嘅 match， 亦都好多啲胶 match 嘅，即系玩到喺台上斗龟波气功嘅，佢玩到系，佢哋真系喺个台嗌架咩虾咩虾嘅，跟住埋好出名咪成日见有张相系有黑色三连星嘅喺摔角擂台上面，就唔系 DDT match， 系 DDT 嘅人去扮黑色三连星嘅，咁而呢、這个我觉得意在系可能大家话喂咁有摔角性啊，大王你一定由头斋过尾啦。但其實前半咧，我覺得係一般般嘅，因為佢前半咧，其實我會覺得佢個笑位好重複，
好 loop 其實。因為佢係每一次就係、是、無啦啦工會嗰度話有個任啊，跟住你又出去打啊，首先入過去嘅收翻嚟咯，嗌魔獸殺手俾佢打嘢先啦。係啊，咁啊，即係做嗰啲嘢係好重複嘅頭嗰幾集。同埋佢有一個問題係因為依套係美好世界嗰個作者嘅另一套作品嚟噶嘛。咁我初初係expect 佢啲人物會好似美好世界嗰邊咁咧，每個角色都好立體，每個角色都好寫得好過癮嘅。咁然後嗰堆好過癮嘅角色都埋曬一齊，個化學反應咪好有趣嘅。但其實呢套喺前半，我覺得真係做唔到嘅。佢主角嗰班人其實啲性格，除咗主角之外啦，另外幾個真係唔係好突出嘅。狐狸嗰個咪好啲咯，即係次次攞鳩咗人把劍去賣嗰個。啊，塔鳩人哋塔鳩咗勇者嗰把劍啊！呢度有人跌咗把劍。佢每次打鳩人哋個勇者，人勇者就會跌咗把嘢出嚟，佢話：誒、又執咗把嘢落去賣咯。但另外阿公主，但系佢呢个我觉得经已算系比较好啲噶啦。你隔篱咧，佢之后嚟咗嗰只吸血鬼啦，加埋个龙女咧，嗰两个咧，一个挂住食嘅，一个咧就挂住怼走，挂住怼走嘅，我都唔知喺度睇紧乜。啊，只蚂蚁啊最劲嘅，啊只蚂蚁其实 MVP 嚟嘅，系啦，只蚂蚁得意嘅，我一只蚂蚁系，系啊，只蚂蚁，因为佢入边有只蚂蚁人形嘅蚂蚁，好大只噶嘛，成个人咁大嘅，会帮你真点 Ant-Man 啊。是啊，帮你打扫啊，帮你喺度。有次只狗仔俾人捉嗰阵，去打勾走啲人噶，只蚁出嚟咬鸠佢。只蚁好卵劲啊，嗰只。喂，但系好有趣嘅咧，我睇翻咧，其实系之后嘅集数系原创嘅。哦。前面嗰啲系跟漫画嘅。哦。哦，即系反而系前面嗰啲跟漫画，即系跟翻原作小说。系啊。后面嗰啲系原创嚟，而家系。而家后面我睇到有啲资料系话原创嘅，即系可能系魔王先生出嚟嗰度咧，之后嗰啲系原创。嗰啲系原创，反而系啊。但而家最大问题就系咧，后半就原创嘅位就好睇嘅，即系我唔讲，因为原作我冇睇唔知啦。但以讲翻个作品，因为佢啲人物唔够突出啊，所以个化学反应冇美好世界嗰班咁得意咯。咁变咗前面我系有啲集数我甩咗，即系甩咗有几个星期冇睇噶。我系之后先一次睇翻，因为我觉得有啲闷啊。其实去过啲 loop 之后，但系头先咪话佢系喺个摔角 mini fan 被人吸走嘅。系佢喺呢个作品中间咧，有另一个人都被带嚟呢个异世界，就系佢原本飞落去要摘嘅嗰个对手。原来嗰个对手系视佢为一生之宿敌，嗰个人就叫 Mao M A O， 就即系猫魔王咯。跟住就被当成魔王咁吸咗嚟呢个异世界，而吸嚟异世界咧就系佢对手嘅另一边魔王军啲人就话。你可以异世界魔王，而家我要你帮我打臭勇者去。咁结果个勇者就系个男主角即出个手啦。咁而嗰个魔王就系佢嗰个昔日嘅对手。最尾佢哋就喺个异世界度，然后有个银行嘅人出嚟就话：，咦，你成日话搞宠物店要资金啊？嗱，咁讲，我见你成班人打咁金，我哋就搞摔角大会啦。佢个尾段一后半咧系搞咗两场摔角大会，然后就讲佢点筹备搞摔角大会，同埋一个点打摔角。嗰度咧后半系好捻好睇，我觉得佢仲要咧揾一啲人嚟 train 咧，佢系揾咗啲好多好有趣嘅人嚟噶，即系例如咧佢由一开场到最尾都系有一个隔篱屋嘅师奶，隔篱屋嘅师奶咧，因为佢好中意野兽，而隔篱屋嘅师奶就系一只兽人啊嘛，狗太太啊嘛，咁个狗太太咧成日话：哎呀，你唔好啦，我有老公噶啦，老公噶啦，佢话你嘅毛好靓啊，太太，跟住话唔可以噶，哎呀，原作先生我有老公啊，后中间搞到佢想出轨噶，屌，然后佢之后真系见捻到老公，然后跟住老公话：我扑你个街，唔怪之你呢排成日梳佢毛咁卵靓啊，原来你就系识咗呢条仔，跟住两个准备开拖，然后斗手刀。好捻好睇嗰个又系，然之后系打到话惺惺相惜，你令我谂起我年少时嘅轻狂时代，然后佢年少暴走，然之后好我就答应你我上台打啦，我要挑战自己。跟住之前嗰、那个兽人，即系类似有哥布林啲兽人嗰、那个啊，有半神又出嚟，佢话上次咦你系喺度同我打打几开心啊？即系上次来打完之后，佢就已经系帮手建设社区喺度植树嘅，佢话。因为你要人去帮手打啊，喂，我帮拖啊咁样，咁变咗可以连之前出过啲兽人都过嚟帮手打咧，然后跟住个银行家就变咗 book 卡咁样咧，要去 book 啲咩人过嚟？佢后半嗰两场摔角 event 真系好似睇摔角 show 咁好过瘾，同埋最尾嗰集佢同阿魔王两个一齐打咧，嗰场系好好睇，好好睇真系。
咁同埋即係佢，我見佢咧嗰啲打招式都應該係好好咩嘅。佢跟足啲出作招，好標準喎招都。咁變咗製作嗰部，我覺得係幾認真嘅呢方面。加上魔王是应该有参考真实的摔角员的，看他造型和他那些东西都很像。我不熟 DDT 那边那班，即是我不熟 DDT 那班选手，但是他应该若干都参考多少东西的，同埋其实他背景 backdrop 讲他讲嘢嗰阵咧，背景直情真的出 DDT 那个 local 添嘅，咁而他诶入边啲摔角招出得好靓嘅。即係你直情係可以 call 翻曬邊招出嚟嘅，出完依招你話依招係 close line， 依招係German Suplex 咁樣，跟住依啲手刀咁嗰啲，喂，佢淨係同隔離柯阿九先生鬥手刀嗰幕已經夠揾曬正啦，係咪？咁變咗後半咧，我覺得依套嘢逆轉嘅前半係悶到，又唔係好悶嘅，但係即係佢又唔係引到你係好想睇，佢唔係悶到嗨嗨嗰只，但係又冇乜嘢好吸到你想集集睇下星期嗰集咁咯。變咗就前半有失望，而中後段開始係令我一次睇曬佢，仲覺得好爽嘅，咁變咗唔係完美，唔係 perfect， 但係後半真係好好睇咯，依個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留意一下呢個作品啦。啊，同埋 sorry 打斷，但係講埋同埋佢啲伏筆啊、伏線啲嘢、部落嗰啲有收翻曬嘅，係連隔離屋舊太太同佢嗰條差唔多要出軌嘅感情線都係有收過個尾嘅。最尾阿狗太太对住我唔能够回应你，我笑喺个扑街。以为不过阿南哥正话揿翻俾我睇，真系见翻张相咧，原来真系跟 DDT 个团体嘅摔角手嘅，系啊系啊，几有趣啲嘢。咁变咗呢套整体真系推荐嘅，不过我个人都觉得前半真系争啲嘅，但系前半嗰度又唔系真系好唔得嘅，不过就有啲啲闷啦，我觉得。但系一到后半。就好好睇，系逆转嘅我一直喺度。咁啊，呢套差唔多啦，我哋跟住讲下一套啦。下一套就系《入间同学入魔了》。系咁啊，严格嚟讲呢套嘢咧就好似未完嘅，有两季嘅。咁但系就讲咗先啦，因为我都未必会睇落去噶啦呢套嘢。因为佢初时咧就觉得佢嗰个 setting 啦，就比较似《玄门管家》啊嘛，嗰啲魔界版啊嘛，系啦。咁再溝埋 Harry Potter 嗰啲喺度咧，即係每日翻學喺度見到啲好奇怪嗰啲嘢啊，有魔法啊嗰啲咁樣啦。咁呢套嘢咧，其實我睇曬成季落去咧，我就覺得係有啲悶嘅，悶開始 loop 嘅，係啦。咁即係又每一次又係唔知點解佢自己又好好勁咁樣又搞掂曬件事啊！哇，你好勁啊咁樣，因為要俾啲人又吹到佢上天啊嗰啲咁樣咧，咁。变咗每一集咧都系做紧啲咁嘅嘢，其实我又觉得有啲闷嘅。嗯，即系 loop 呢下唔好咯、啊。loop 呢下唔好啦，咁同埋佢之后佢而家佢讲咩啊？话嗰啲咩学生会会长又冧佢啊，因为就佢要咩啊嘛？佢识睇人类嘅语言，可以睇到啲漫画嗰啲少女漫画啊，咁、帮佢读咁样咧，读下咧就觉得我系同佢咧系有个约会啊喺度，系啊。咁啊，我覺得即係點講咧？我覺得睇落咧越睇越悶咯。其實係咪兒童番嗰樣嘢咯？呢套我覺得係似兒童番，因為我睇翻呢個好似都啲時段嗰啲可能都幾兒童番嗰啲嚟嘅，其實係。但兒童番都唔一定要係咁 loop 噶嘛，有時佢啲橋太 loop 啦，佢係啦，變咗就睇到好悶咯。我而家冇睇啦，但係我嗰時 cut 嘅原因都係咧，佢好似長篇動畫，你覺得呢套嘢咧？是不止做两季，可能会做十集嗰啲咁样，唔止可能做百几集嗰啲咁嘅质素咯。你真情嗰啲咁捻想，你可以举其他动漫画嚟知，整个真情出嚟即刻唔想睇，大佬。系啊，咁啊变咗呢套嘢，我即系佢阿爷系叉烧饼啊，而家呢个嗰个魔王阿爷，可能系啦。咁我就睇咗，应该我睇到最新嘅应该14左右，但系我越睇我越闷，我谂我都未必会睇落去，系啦。咁即系呢套整体就唔太推荐啦。你可以望下啱唔啱你口味嘅，咁、但系可能如果我哋嚟讲就有其他作品更吸引。系啦，有时间我会睇咗其他先。系啦，因为咧跟住要讲嗰套咧，南波就好似系高度推荐嘅，啊唔系系高度推荐嘅啊，南波系嘛？你唔使太高个音嘅。我唔知你个即系，因为我记得你话好好睇啊嘛。因为你系 YPL 好假肥仔系啊。咁你一讲呢个高度推荐就扮翻个音嘅。嗱，依套小书痴的打黑相咧，嗰时一开始介绍咧就系话佢好特别，就系个女主角虽然喺个异世界转生啊。
但他其實受了很多限制，他的主要目的也不是什麼征服世界、冒險世界，其實他很簡單，就是想整書而已。是，在一個連紙都沒有的世界，即是很稀有啦，紙這件事，這個世界去到這樣，你要有書店這件事呢，其實就都好難嘅一件事啦，再加上佢自己咧就體弱多病啦，行步路快啲都會暈嘅，嗰啲咁樣咧就變咗又令到件事就難上加難咁樣啦。而一路睇落去咧，之前我哋介紹嗰陣，軒哥就好擔心話有魔力依樣嘢咧，係就會令到件事暴走嘅，即係驚變咗魔界閃金冇揭開門説殺機咯。咁而結果出到嚟咧係非常之滿意嘅。系啦，即系魔力融入，佢都融得好。佢魔力系解释到点解佢会行两步就头晕，再加埋佢即系其他嘢全部捞得好靓咯，我自己觉得系。加上咧，我哋成日睇其他嘅异世界翻魔力，都系一种话战斗用啊，或者系即系用嚟变龙傲天嘅一个道具啦。咁但系喺呢个世界咧，佢会好日常化，令到啲嘢你会觉得系好正常啊。同埋佢唔会讲得魔力系一个万能嘅嘢嚟嘅，即系for example 啦。佢喺入面因為個女主角要做一啲專利啊，要做，因為你要賺錢啊嘛，你要整紙啊嘛，咁佢俾商人交易咧，佢哋用魔力嚟簽約嘅。哦，即係點咧？份合約咧係一定要遵守。如果係有中間有啲咩三長兩短或者個合約完成唔到咧，係有魔力嘅懲罰嘅，俾佢劈嘅，黃天擊殺嘅。佢又未去到黃天擊殺，但係會有一啲嚴重嘅懲罰咯。咁、加上佢入邊咧銀行咧，你好似百我哋八達通咁樣嘅，但係佢就係話嗰張有張牌就用魔力嚟整嘅，你所有嘅契約、你所有嘅通行證、你所有嘅金幣都係喺嗰度儲存嘅。嘅 safe 卡 ，safe 卡咁樣嘅。咁但係你睇落個世界觀係好完整嘅，即係例如佢話一啲商業用啊，或者原來魔力係一個世界嘅一個農作啊，或者係其他方面嘅應用咧，係寫得好詳細嘅。咁啊，亦都睇到女主角要不停咁克服唔同嘅問題嘅。魔力其實對佢嚟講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因為佢身體上太多魔力，而太多魔力咧，會有一種病叫新食，就令到佢咧話佢得翻一年命嘅啫。如果佢唔簽約啊，即係賣身俾貴族啊，因為啲貴族先至買得起一啲道具咧，去幫佢儲起啲魔力，咁佢就會減翻佢入面魔力嘅存量咧，咁你就可以。佢唔做依樣嘢咧，佢真係等死嘅。去到某一個位，佢係話佢接受到依樣嘢噶啦，我真係接受咗，我真係會死啦，我想陪屋企人嘅。但是他在一路做紙的過程，例如跟他朋友所經歷的不同的東西，他跟商人的交涉，跟貴族的交涉，他這些東西我是覺得寫得很好的，也都不覺得他是一個很超越凡人的角色，因為他真的有他自己的極限的，即是他是異世界轉生，他雖然有某些能力，但是都是在那邊要踏踏實實地去處理一些東西，就不是大大屈機那種。他簡直不是能力，他只不過是一些以前學過，即譬如說去學那些興趣班啊，教他做那些番簡啊那些樣呢，他又在那裡無再做多一次出來。但是那魔力那樣東西呢，他現在暫時他魔力就是說他身體裡面會有很多魔力這樣在那裡，即都未見用，現在都是有用的，最後有用的最後用的是的。咁就，但系呢個就唔係好詳細嘅位置，即係唔係一啲主要嘅位嚟嘅，暫時就即係都係講如何喺異世界踏實努力地去做書商，佢想啦、啊，佢想啦、啊，但係中間好多波折啊，例如但都好睇嘅，都係好睇嘅，例如佢同佢朋友點樣相處啊，佢同佢屋企人點樣相處，我覺得係寫得好好嘅。咁到最尾佢真係所謂能力醒覺咧，我都原力覺醒，原力覺醒係真係幾好睇嘅，咁所以我希望佢有第二季啦。咁睇佢 Blu-ray 銷售量係有啲可惜嘅，兩位數字，係啦，兩位數字，九啊三隻，咁啊真係難啲啲，應該就撲街嘅，即係第二季。咁但係佢講咗有下一季嘅，哦，即係佢可能原作本身都好受歡迎嗰樣嘢咯，機會係，所以就可以講定兩季。佢講定有兩季嘅，都係原作本身有個 fans 群先嘅。作畫唔係去到好 top level， 唔係我哋之前講嗰啲，但係個故事處理得好好。以異世界翻嚟講咧，依套嘢係非常之特別，我推薦大家睇嘅。咁今節其實四套異世界翻啦，咁啊係有一套我軒哥話有啲 loop 就有啲悶啫，但另外幾套都係即係幾揾到佢獨有一啲嘢，即係第一套就講一個勇者謹慎嗰樣嘢，咁再嚴打嗰嘢。第二套勁啦，打出角喺度，咁 last 一套就
听讲系啲温情啲、soft 啲嘅嘢，但系都系有佢独特嘅嘢咯。咁啊，变咗几套都系个个好啦。咁啊，中意异世界番嘅朋友就可以参考一下呢几套，兴趣就揾嚟望下啦。嗱，咁啊，我哋再休息一阵先啦，转头翻嚟下一节咧。就会有其他嘅番组出现，例如一啲超级中二病嘅嘢，嗰个人间个接蒲头嘅。咁啊，我再休息一阵先，转头翻嚟第三节动漫战队继续。